好，咁今日咧，咁我哋個 topic 就叫做財經新聞同埋時事，去講點樣打開客人嘅話題啦。咁我今日嘅誒分享啦，或者叫大家去講嘅咧，可能同琴日 Kelly 有少少唔同。琴日可能 Kelly 就係講翻過往啱啱一個星期有啲咩嘅時事新聞啊，或者財經新聞啊，我哋可以同客人傾啦。咁因為其實每個星期都會變嘅，咁所以我反而調翻轉，我就想講。我哋點樣去用呢啲新聞去打開我哋嘅話題，係啦，咁啦，喂，我唔好喐啊！咁我哋其實我有個 step 嘅，就係點樣去點解啊？點解我哋用時事新聞去或者身邊發生嘅事去講個話題啦？跟住之後就點樣去揀我應該同呢個客人講啲咩話題咧？跟住之後有個步驟就係點樣令到佢可以之後係傾到保障或者入到你想講嘅話，一啲譬如保障啊、儲蓄啊各樣嘢啦。咁好啦。第一個就係點解要用時事開場啦？好簡單，如果我一開口就埋嚟，喂 Warren 啊，你有冇睇嗰啲咩乜保險啊？唔好意思，我又彈走咗。我原來唔可以撳任何嘢。好，你有冇睇過啲乜乜保險啊？其實一講，即係你唔可以一同個客傾偈一坐低，即係我哋成日話，首先我哋要 ice break 噶嘛。ice break 就係點啊？傾下生活上嘅嘢啊。咁但係我傾完生活上嘅嘢，譬如傾下你屋企個屋企人啊各樣嘢，其實我未必傾到入一啲我想講嘅，譬如儲蓄啊或者保障嘅嘢。咁可能我哋真係要圍繞翻時事身邊嘅嘢，令到佢覺得咦係喎，但係又唔想令到佢好有戒心，因為我哋真係一個傾閒偈，所以其實用一個時事新聞啊或者身邊發生嘅嘢咧，佢會覺得譬如打個比喻，前嗰排大埔火災，大家有冇即刻 send 個 message 俾住喺大埔嘅客人？點啊？你嗰邊火災啊？雖然知道佢未必係住喺嗰區，即係唔係住喺個屋苑啦，你都要小心啲啊！啲風啊吹入嚟，啲煙咧好大嘅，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切入點嚟噶。跟住可能你可以同佢傾下第二啲偈。咁呢個我覺得係要降低佢個戒心啦，唔好令到佢覺得你係一行埋嚟就同我講保險嘅呢個人。咁另外啦，亦都係做翻一個共鳴，因為我哋係即係講緊一啲息息相關嘅嘢，令到佢覺得誒同你可以有討論嘅空間。即係如果你同佢講一啲佢唔想談論嘅嘢，或者對佢冇興趣嘅嘢，或者甚至乎唔關佢事嘅嘢，其實佢唔會同你一路再傾落去嘅。即係呢兩個點啦。首先，好，咁跟住第三個啦，就係你本身個步驟就係我要點樣去講時事啊嘛。咁講時事就係首先啦，我覺得有樣嘢就係揀啱時事先。譬如你話啊，我想同佢傾保障嘅，可能你講多啲關於醫療體系啊，或者甚至乎小朋友發生意外，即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啊，即係同佢息息相關啲嘢。跟住之後咧，我覺得個步驟就係你要講影響，就係喂會點㗎？如果你又會點啊？你即係其實好似傾偈，真係好似傾偈咁。跟住先順勢再問，其實佢有冇呢個需求咧？即係呢個係一個 step 嚟嘅。咁同埋我覺得非常之重要就係真係避免一啲敏感話題。就算你話誒早兩日咩黎智英乜乜乜，或者之前點點點，我覺得呢啲宗教啦同埋政治其實真係唔好談論，因為始終每個人有自己嘅取向啦。即係你話。我係咪一定要同個客係一樣嘅？未必，你都有自己嘅取向嘅，可以。但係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談論嘅，即係唔係一個令到你 get close 嘅一個話題嚟噶。即係唔會話哇，如果我咁啱同佢同一個方向，咁我咪 get close。如果你咁啱唔同佢同一個方向咧，咁會點咧？咁所以唔好踩雷啦，盡量就避免講呢啲嘢啦。咁跟住之後咧，可能我哋都會有啲最重要就係，我覺得係要聽，即係你帶出咗話題，好輕鬆帶出咗話題之後，你係好似啊係啊，咁你會點㗎？即係令到佢會講多啲佢嘅嘢，同埋佢會覺得你真係關心佢，而唔係齋掟咗個話題出嚟之後咧，就不停喺度發表佢咁嗰啲啦，係啦。咁呢個我覺得有個 step 嘅。咁首先啦，我哋頭先講過啦，第一個 step 就係要點樣揀啱個時事啦。咁我覺得咧，一定離不開四大嘅 topic 嘅，係啦。屋企啦、健康啦、財產啦、我收入啦，其實人離不開都係呢啲嘢嘅啫。啊，當然你話輿論八卦咁嗰啲，其實
只不過令到佢同你傾下偈嘅啫。但係我能唔能夠用輿論八卦嚟講一啲健康嘢咧，其實都唔係唔可以，甚至乎就譬如好似之前 Benz 哥，佢其實1年前已經 check 到係腎癌，但係腎癌係咪其實好真係咁嚴重會好快離開咧？其實你係講下係講緊健康，你唔係講緊八卦。只不過呢個人大家都識，我用呢個話題令到佢去一個點，就係令到佢引發佢呢個興趣去傾。咁所以我哋就會睇啦，你究竟呢個屋企或者我哋而家對住呢個客人，佢有冇屋企人啦？即係我唔係屋企人，sorry，佢有冇小朋友？係啦，屋企人一定有啊。可能你話父母係咪年長啦？有冇工作啦？其實你某程度上你一定要把握到佢有一啲基礎嘅資料，因為如果你話我隨便撞，打比如我隨便撞我之前咧個小朋友跌親啊，點點點我冇小朋友嘅喎，即係其實你唔可以講個 topic，其實都唔關佢事，或者佢都冇興趣去了解嘅，因為我係唔貼心啊，即係唔係我身上發生嘅嘢，或者唔係我會 concern 嘅嘢，我唔會未必會好去留意聽啦。咁點解我即係可能大家都會知，我成日都話其實我都係同客人傾偈。咁點解我傾嘅偈，我最多係傾咩？健康，因為我成日覺得一個人無論你喺咩階段都好啦，老中青都好啦，其實健康大家都係非常之關注，特別係呢特別過 Covid 呢段時間啦，大家都覺得哇唔係啊，少少病可能都好緊張。咁其實健康呢個話題係非常之好講。咁我點樣去譬如例如寫錯字添。可能點樣去可能講譬如政府都會加價啦，或者呢啲咁其實係咪都係一個話題咧？但係點樣轉化佢咧？之後可能咁另外財產啦，財產其實可能就係啲極端天氣啊，或者甚至乎真係嗱，我就非常之唔建議，譬如好似啲咁大型嘅事件嗰時候咧，就攞出嚟，即係我諗你大家都會知呢行有時有啲人都會真係叫做抽水咁樣。我就唔係好建議去做呢樣嘢，但係我覺得你係可以私下底，譬如你覺得好熟嗰啲客，都會可能唔係即場提醒佢，即係唔係當日就話喂，你記住要買份家居保喎，唔係呢啲，而係當大家去再講開呢個話題嘅時候，可能都問一問，咦咁你有冇安排啊？佢真係其實有時都真係好難預計邊度會遇到點點點，即係其實已經係傾偈嚟嘅啫。但係我係可以帶出其他嘢，咁跟住啦，可能收入嘅意思真係簡單就係份工作，喂，其實可能而家揾到好多，會唔會都要儲起啲啊？即係其實有啲話題，其實我哋係離不開，我覺得係四大範疇啊，即係你只要揾啱一個範疇，或者你覺得最籠統、最 in general，客人都會關心嘅，譬如健康嘅嘢，即係我諗好少人話我唔關心自己健康咁樣。咁，我覺得係揀個題目去同個客人傾偈，係啦。咁跟住頭先講過啦，避雷啦，千祈唔好講啲敏感話題啦。咁我哋講啦，我係帶出咗話題之後，我點樣可以令到佢更深入去講咧？就傾影響啦。即係點為之傾影響咧？我成日都講，我好中意講一樣嘢，就係有同冇，或者發生喺人哋身上。如果調翻轉發生咗喺自己身上係點咧？首先有一個話術，我覺得最重要，大家一定要揸緊就係唔好成日咧。如果你咧發生呢件事咧，如果你咧病咧，如果你咧，我記得我之前有個客 offer 嚟啊。佢就點解佢要轉 agent 就係佢好討厭前嗰個 agent 成日乜都話，佢好似喺度就緊我，係啦。咁我話好似講緊如果你病點點，跟住我通常所以我咧就會用第三者，譬如其實咧如果嗰個人咁或者點點，即係唔好講到係佢病痛嗰啲嘢，即係衰嘢唔好講落喺佢身上，同埋你盡量有啲嘢咧以第三方，譬如啦。通常啲人咧都會咁噶，或者一般咧佢哋都會咁樣安排，或者一般啲人都會咁。如果係你會點啊？即係其實你會將佢叫做減低個壓力，就唔好一嘢就攬埋嚟就話，你會喂係你發生你會點啊咁啊？即係其實可能講係人哋 general 會點，甚至乎我自己咧係傾偈嘅時候咧，我好中意講我見我有個同事嘅客或者我自己有個客咁啊。你都有小朋友嘅喎，咁其實會唔會有時都會好擔心發生呢啲事？即係其實已經係一個話題，只不過問題就係我喺時事度抽出話題，定係我喺一個我自己身邊發生嘅時事，或者講緊一個新聞嘅時候，其實可能係一啲佢可能睇開，或者佢有睇，但係你話喂唔係喎，都唔係大新聞，都冇留意咁。譬如頭先我講啦，八卦新聞其實可能好多人都會睇八卦新聞，即係可能 Benz 哥病咁，其實呢個可能都可以帶出嘅話題。即係我覺得其實我哋最緊要就係
點樣將一個話題轉化到係一啲可能保障上啊、理財上嘅嘢，咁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話術嚟嘅。咁頭先我講過啦，個效果就係我希望喺個客唔知唔經唔覺，慢慢講緊自己係啊，我都好驚咧，我個仔又點點點啊，即係其實佢慢慢跟住可能佢就會話啊，其實如果係咁，應該點做啊？即係其實可能因為你令到佢有個擔憂，佢就會諗其實有冇解決方案㗎？你有冇試過有時無端端啲客都會即係等於呢段時間啦？琴日我有個客先問我啊，大埔火災呢個你會唔會忙咗啊？我話吓冇啊，我冇客住嗰區，即係少我少客住大埔啊，所以都同埋都冇乜客問家居保喎。佢會好 surprise 吓，唔係咩？點解啲人唔係應該好關注嘅咩？其實某程度上，可能有啲嘢係會aware 到佢個嘅經即係嘅擔心。其實某程度我哋傾偈都係令到佢提醒，係喎，其實如果喺我身上發生會點嘅咧？即係我哋其實有時有啲角色就係提醒，因為冇事發生咁，梗係冇事啦。但係唔知幾時有事發生嘅時候，其實如果我冇做準備嘅時候，會點咧？咁樣即係其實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個話題嘅成功率去轉化第二啲嘢嘅一個 step 咯。我覺得係好啦。哇，其實叫我講15分鐘，其實真係非常之快，我做2分鐘。好啦，咁我頭先講過啦，誒，我哋最主要係要傾聽，係啦，跟住都會問，咦，咁跟住點啊？即係譬如可能傾傾下，佢會可能講下佢屋企又，係啊，我屋企人都會發生過咁嘅事，點點點啊，咁你就會聽下佢當時點樣啦，跟住慢慢令到佢清晰到一樣嘢就係，咦，有啲嘢係其實要準備啊，係要保障啊，點解可能真係點解話身邊有事發生過，更加會去警覺就係呢樣嘢就係其實令到佢會知道，咦，係喎，雖然唔係自己發生。或者可能只係朋友啊，或者聽下邊個屋企人啊，邊個朋友，其實當佢覺得，誒呢件事其實都有機會 touch wood 發生喺我身上嘅時候，我會點咧？我原來好彷徨嘅喎，原來點點點，咁佢就會去 concern，或者會真係同你傾偈嘅時候，其實慢慢就會step in 就係再問，咦，我可以點㗎？我應該點安排㗎？原來有啲咩可以幫到我㗎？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個技巧，點樣放大個痛點啦。我哋頭先最後一個 step 就係點樣可能順勢問個需求，就係頭先講過啦。好自然就係點樣？譬如假如即係如果假如係咁，或者講經驗啦。頭先我想講就係我講緊啲客人啊，或者啲經驗會點點點啊，即係就講翻呢樣嘢出嚟，令到佢會知道哦，原來係咁嘅，出現呢個情況之後會咁樣，咁佢就會慢慢 set in 咗。哦，我究竟個需求應該係點咧？或者甚至乎可能講解下，咦，其實之前譬如水浸上次啲車浸晒，咁可能都好多客問，咦，咁咪賠好多錢咯？即係我有啲客問，咁保險公司咪賠好多錢啦？咁你其實呢個佢自己都帶出咗個話題，其實都可以傾。其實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去將佢變成一個轉移成為一個保障，或者係令到佢關注，譬如健康又好，財產又好，甚至乎財富增值都好咁嘅一個話題啦。係啦，咁呢個就我諗最常見嘅回場嘅場景就係、即係你問佢類似，我冇聽過喎，我唔係好清楚喎。咁其實可能你話喂，咁我係咪停啊？咁所以點解我哋話我哋要揀啱個時事同埋揀啱個話題就係、我一啲都冇聽過嘅嘢，其實我又未必好 concern。咁但係你點樣可以令到佢覺得呢個話題其實我真係有興趣再 step in 講，就係你講緊關於佢嘅嘢，講緊關於佢身邊嘅嘢。我頭先講過健康又好，甚至乎佢有小朋友又好，其實佢哋一定好關心。咁我哋可能就將呢啲話題慢慢將佢轉入，就唔好問喂，你有冇聽過咧？而家咧減息啊，你有冇聽過咧？而家冇，即係其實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個話題佢可以參與到更多，令到佢可以講多啲自己嘅嘢，係啦。咁跟住啦，實戰嘅咁，其實我哋都係AI 教我講啦。譬如啦，依家我有啲咩，其實我哋就唔係講醫保加價，我哋可能話，喂，其實而家政府都加價喎，點點點啊，即係其實類似啦。或者之前咧話落雨點點點啊，你嘅車有冇個車保有冇事啊？或者你個區有冇嘢啊？即係其實你唔一定問佢嘅車有冇事，哇，你個區勁唔勁啊？你個區點點點，跟住可能屋企就講緊，譬如小朋友小朋友發生意外，哇，之前誒。整親腳，可能連個針，哇跌親呢啲，佢都話，家常便，即係家常事，就係小朋友好容易跌親咁如果係咁，應該點啊？你嗰時點樣安排？即係其實可能傾下偈，其實就可能帶出咗呢啲話題。我哋點樣去將可能呢啲話術自己
砌幾個咯，我覺得，即係譬如你話，有啲點解我話有時新聞，因為佢會 out，我哋係未必能夠話譬如我冇理由可能幾年前會講到減息啊，冇得講，我哋講緊加息，咁但係加息嘅話題裏邊又會點咧？或者我哋可能套一啲就係譬如健康，我覺得健康係冇得 out 噶，即係你唔會話喂健康 out 咗啊冇病噶啦，呢個病冇咗噶啦，只不過可能有啲新技術嘅啫，所以有啲話術我哋自己要。我覺得要袋一袋咯，點樣去可能可以令到個客會同你傾講係啦。咁跟住啦，我覺得最後講咗就係咧，其實你真係要去講練啊，真係要練一啲好純熟嘅話術，令到你同客人傾偈嘅時候咧，可以真係更深入地去傾到further，我可能再傾到譬如健康又好保障又好，財富嘅增值又好，令到你自己可以同佢傾偈。佢亦都冇壓力嘅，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有個大特點啦，就係客人同我傾偈，真係佢會覺得係同我傾緊偈，但係其實傾偈嘅途中咧，我係會慢慢你當好似人哋所謂嘅植入式廣告啦，但係我唔會擺份保險出嚟。其實我哋係軟，我哋想用一個 soft 嘅方法，就係我哋唔係用植入式，我哋用一個叫旁邊啊。可能你突然間你睇電視會突然間咦見到罐可口可樂喺後邊啊，係我見到罐可口可樂，即係你有啲嘢 visual 又好，聽又好，令到佢開始慢慢令到佢關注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呢個先係我哋嘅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即係要做嘅嘢咯。因為譬如你話我冇可能一嘢，有新產品啊，好正好靚啊，好靚好靚，關我咩事啫？我最後一句就係咧，你唔係要同佢傾保險，哇，有啲咩好正好靚，係要同佢傾關佢嘅事，或者叫事關他啦，係啦。就係呢件事關我事，譬如你講啊退休啲人點點點安排啊，咁可能佢可能會覺得人哋點安排關我咩事啫？可能講啲極端啲嘢，譬如原來佢有安排就咁咁，哇幾正啊，哇我都想第時咧即係同佢可能傾下將來啊。咁其實如果你會想點啊將來，即係其實你講一啲佢都會有興趣，因為退休我覺得冇人話我唔想，我對退休冇興趣。有幾個點，我覺得幾個 topic 係其實係好容易去講開話題，所以但係最重要就係要關佢事，你要令到件事關佢事，講到係有影響嘅啊！我有安排，原來冇安排，哇！原來係咁嘅喎，將來你想點啊？或者即係其實呢個就係我覺得我哋唔係去賣保險，記住，其實我哋係你當好似一個又唔可以叫 vision 嚟，令到佢將來有個盼望就係，咦，原來我做咗呢樣嘢。譬如我成日同啲客講笑嘢都咁講，我都想如果我買一份保障，我係冇病冇痛嘅，哇！呢份保障幾多錢我都想買，但係唔代表冇病冇痛，只係如果有病有痛嘅時候，我可以點樣幫到我手咧？咁你就真係要知啦，因為呢個係真係幫到手嘅嘢。咁所以其實即係有啲話術，我覺得係大家要講，只不過我點樣去用時事或者身邊嘅話題或者身邊佢會留意到聽到嘅嘢，去引去呢個興趣去講咯。咁我今日咧非常快，其實20分鐘對我嚟講真係少，但我想留翻少少時間俾你哋咧，去講下，譬如你覺得呢段時間啦，有啲咩題目係真係啲客會有關心？而我哋大家去諗下，我哋點可以將佢變成關佢嘅事，而令到佢可以引佢同你再傾多啲。不如我而家就俾個時間大家，呢個人嚟邊個嚟呢個？係啦，我俾時間大家去傾啊，不如好唔好啊？大家不如隨便開麥啊，係啦，我睇唔到大家，哎睇到啦，啊睇到啦，睇到啦，我睇到有個佢追完嗰隻公仔好好笑，係啊。有冇邊個想講下咧？呢排有冇啲咩 topic 對你嚟講，其實係你覺得都好有話題性，而客人都會去真係關心嘅嘢？你哋冇睇新聞㗎？啊，不如講一少少，最尾講2分鐘。我覺得咧，其實大家應該要因為我依家朝頭早咧，我會開財經新聞睇啦。即係其實財經即都係嘅，譬如你有時你搭兩句嘴嘅咋。11月其實成個市場咧講，因為12月未完啦，成個股票市場講緊成個世界股票市場係唯得
亞洲區甚至乎香港區咧，係錄得單位升幅，人哋全部其他都係雙位。咁其實你會有時即係可能就係呢啲咁嘅話題，你話喂唔係啊，佢冇睇財經新聞。其實我呢個話題講出嚟就會俾佢知道，其實有啲嘢，咦原來我點樣大 diversity 咧？我自己可能買股票都係買香港股票喎，或者我點樣去揀我自己，其實係你可以引致一啲引出一啲話題咯。即係但係我哋要有個 information 去講先得咯。所以我覺得真係要睇新聞啦，甚至乎而家手機咁方便，你撳一個01又好，乜乜 Hong Kong 咧又好，其實隨便你自己揀啲新聞，其實彈出嚟你就攞嚟同客講都得嘅。其實係啊，大家平時係咪好少睇新聞咧？定係睇完啲新聞覺得冇趣，所以唔想同客人傾？係啊，有冇邊個睇下啲新聞可以想分享下？大家可以同客人去講下嘅。好啦，我321我就點人嘅啦。我想我想點 Jerry 啊，你個頭實在太得意啦，喐下你，唉，係啦，係啊，你個頭，你個頭像太可愛啦，突然間又醒唔起喎，突然間成，成個睡眠。唔係咁你會用咩嚟同客人打開話題啊？即係除咗通常都係工作啊，生活上嘅嘢咁係咪咧？生活上嘅嘢我都生活上嘅嘢係啊，係但係就未必係啲 news 啊，即係可能真係關注佢嘅嘢啊。即係可能咁啱嗰啲有啲大新聞或者特別嘅新聞就會多啲咯。但係如果唔係平時多數都係嗯生活上嘅嘢多。嗯，OK，係啦。係啦，即係其實我覺得每個同事自己可能都係你話哇唔係咁啱冇啲大新聞，甚至乎可能有啲人話我好忙啊，我都唔係好睇啲新聞，甚至乎連八卦新聞我都唔睇嘅。咁其實我覺得講生活上嘅嘢咧，我哋一定要知道個客少少背景，譬如佢有冇小朋友啊，佢工作穩唔穩定啊？因為頭先我講緊譬如收入，如果佢工作唔穩定嘅，其實你仲同佢講係啊，而家失業率好高，啱啱失業率好似低翻啲。咁佢會好驚，我仲哎呀，我拿緊啲錢啊，我唔啦，我乜都唔想做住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點都一定要知個客人嘅背景。但係我頭先講，譬如講緊用時事或者用緊身邊其他話題咧，就算我唔係好清楚你背景，因為我真係想同你再深入傾偈，因為你要講多啲，我先知你啲嘢咯。咁我就用一啲經驗啊，或者身邊發生嘅嘢啊，或者但係嗰啲話題要佢有興趣㗎，即係你唔好話啊，其實咧而家投資咧點點點，嗰人覺得我都唔投資咁啊，即係咁其實你要令到佢覺得呢件事關佢事嘅時候，某程度上你都要少少知道就係、其實佢對啲乜嘢嘢係較為關注。即係頭先我講四大範疇啦，咁大家就真係要去諗。我覺得健康係冇走雞嘅，即係基本上。但係你話喂呢個唔係時事新聞嚟嘅喎，咁譬如啦，你話李嘉誠捐咗嗰部機好貴嘅部機，係應該癌症病人嘅，咁其實可能未必有啲客會知，咁但係原來好多新嘅醫療設施，咁其實我哋都可能用呢啲嚟講下話題都得㗎，係啊，咁捐咗俾政府最後好似係咪？係啦，定係佢去咗養和，唔係好記得。咁變咗呢啲就係其實我哋都可以傾嘅嘢咯，我覺得係啦。咁有冇？我哋仲有少少時間，有冇同事想分享下，或者講下你哋如果用新聞去傾嘅時候咧，近排用過咩新聞去傾，同客人打開話題啊？定阿哥，我想講下，好啊，咁咧，因為我喺 Google 咧打字眼咧，俾大家估下，打一月，淨打一月兩字啫，你估佢彈啲咩出嚟？誒，同係咪運程啊？唔係農曆一月啦，新曆一月哦，係啦。大家有手機嘅可以即刻試下喎，喺 Google，你打一一月咁樣，佢會彈啲咩出嚟咧？一月去彈啲咩出？我覺得好正經嘅喎，啊，會唔會個個唔同㗎？會㗎，係啊佢會，OK 睇到你用開嗰個習慣㗎嘛。OK。咁其實1月1號咧，嗰個醫療收費咧就會大幅升幅啊嘛，即係嗯。政府嗰啲嚇。咁我覺得你淨係呢個 topic 喺呢段時間，如果你話要傾醫療嘅咁都係一個幾好嘅切入點，我覺得。
嗯因為嗰個個加幅都相當大嘅，啲百分比嚟講。嗯，其實係啊，而家有89啊，89加到幾多啊？係400蚊噶嘛。係加一 double 啊。係啊，咁問題就係點解咧？點解政府要加咧？咁你可以去用呢個話題去開始先咯。因為嗯而家政府嗰度咧，九十90幾% 係政府津貼嘅。嗯咁其實醫療收費係越嚟越貴咯。咁如果你嗯有病，你唔想捱，唔想要排期等嘅，咁你可以有咩選擇咧？咁我覺得呢啲話題就比較大路啲咯。嗯，係嗯啦，呢個係因為呢個係比較大家會睇到嘅新聞啊，因為呢個真係新聞報道，真係一件大事咁樣，即係其實已經講明啦，政府咧會加價啦，點點點，所以其實你問，我覺得有時真係6點半新聞又好9點半，總之新聞會講嘅嘢，其實可能個客都會睇到，咁我哋就可能容易啲去帶出話題咯，因為真係頭先講過離不開健康嘅嘢，其實政府加價，你諗下加咁多。其實係咪即係證明咩咧？即係其實醫療需要好緊要啦。基本上就係、其實嗰個通脹都好高，咁所以醫療通脹亦都好高。其實生活上通脹都好高。咁好多嘢其實原來哇好多關錢事喎。其實我就算今日啊，我覺得自己生活得好愉快，好如意，我有啲嘢係咪要準備咧？因為其實將來年紀大，就算你話而家好健康，有啲人都會覺得自己好健康，自己好健康。其實都有啲嘢原來要準備就係、就算我睇政府都會貴嘅，唔係唔使錢嘅，係啦，即係所以其實我覺得有啲嘢其實都係一個話題嚟嘅啫，係啦，我覺得1月1號係啦，可能阿 Man 成日睇醫療加價，我1月1號淨係講俾我聽，1月1號係一年第一個月，所以大家嗰個即係走出嚟嘅嘢唔一樣，但係我覺得加醫療加價，即係政府個收費加價，呢個係鐵一般的事實。咁我哋點樣去用呢啲話題去講咯？係啦，咁睇嚟大家都平時就比較少，好難比較少，唔係比較少用嘅。其實我覺得可能大家自己都有自己一套，譬如話啊，我會講翻個客身邊發生嘅嘢。但係如果我哋真係有時，我其實同個客唔太熟佢身邊嘅嘢，咁我用咩去同佢打開話題咧？我覺得就係一啲大家都會知嘅，public 發生嘅事，一啲好大嘅新聞，一啲可能甚至乎意外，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talking point 咯。咁我覺得大家可以好好利用我哋身邊發生嘅事，跟住我覺得我哋最大嘅工作嘅一個特點就係我哋唔係賣保險，而係我哋提醒客人，當某啲事情發生嘅時候，會出現啲乜嘢狀況，唔係佢發生之前，我哋有冇啲嘢可以安排？我覺得我哋係一個提醒咯，即係我哋，但係你成日都咁講啊，有啲嘢唔擺喺眼前又唔想做嘅喎，咁而家我就喺你眼前啦，咁變咗你可以令到佢知道，咦，唔係你問佢，你自己都係一樣噶，就算捐錢又好，乜嘢都好。唔係方便，唔係簡單，你都覺得，哎呀，遲啲先啦，都唔急嘅。乜嘢遲啲先啦？其實你可能甚至乎呢個生活 pattern，你同佢傾下，佢都會覺得係啊係啊，我好多嘢都遲啲先嘅咁講。咁你令到就係有啲嘢原來唔遲得嘅喎，因為都唔知幾時發生。咁其實呢啲就係一啲我哋可能平時多啲要練習，或者多啲去幫自己套一啲開場白啊。如果佢譬如有小朋友，我就套一個呢個開場白，令到佢點樣，或者唔好話開場白，一啲 point 去令到佢講多啲自己屋企嘅事咯。係啦，咁我就非常之準時啊！大家有冇嘢問咧？因為我見大家好靜，我亦都唔有啲樣有啲名咧，我唔係好知。係啦，某啲我都唔知邊個 Eric 咧，一個 Jimmy 見到阿 Jimmy 係啦。咁我唔特別叫名問啊。如果大家有嘢想問我，最後1分鐘啦。如果冇就我哋完結啦。有就快啲舉手啦。係啦，有冇？因為我真係好難睇到，我見到冇冇，OK，喂好，，Hello，Dorothy。係哎呀，serious 啊！阿 Man 哥得提到1月啦，我都做咗少少功課，跟住見到1月嘅時候，其實講出年咧，頭先你提過啦，運程啊，係咪呢個有啲人都中意談，但係我諗好多人都會關注嘅就係出年啲請假攻略啊，即係幾時放幾日放假假嗰啲咧，係係啊，
係咪？聽跟住，幾時放假，放多跟住放請邊日就可以放多啲。係啦，跟住好開心咧，即係講佢放假啊，原來你都有 planning 嘅喎，即係有啲嘢其實真係會有做 planning，只不過跟住帶啲話題，你放假可以點樣儲錢旅遊嘅基金啊，又或者其實你出年你想幾時放假開心都有 planning 啦，咁到退休嘅時候嘅個 planning 會係點咧，都可以點樣輕輕帶一帶出嚟咯，我覺得。嗯，係啊，其實我覺得真係生活上好多嘢，譬如你頭先講話請假，咁可能我同佢講吃喝玩樂先嘅，跟住之後我係其實你都好好喎，成日去旅行，你咁即係退休我都想繼續成日去旅行咯，咁但係即係可能慢慢其實我係入緊退休生活之後，我想繼續過我而家生活，我應該點安排咧？其實轉嘅啫，即係你點樣將我嗰個 topic 去引咗佢嘅興趣傾，跟住再將佢叫做 switch 去一啲關注上，譬如保障又好、財富又好嘅嘢咯，係啦，Serious 講得好啱，係啊，其實就算講係啦，公共假期我都可以講 topic，即係其實我覺得最精要就係咧，你拎住任何一樣嘢，甚至乎我拎住本舊嘅 Analog 即係 Samsung 手機，我都可唔可以將佢轉化成一啲關於財富上、健康上嘅問題咧？我覺得呢個先係真係先係一個王道啊！即係如果你隨便，我就算攞包紙巾，我點樣可以轉？其實呢個先係我覺得係要大家去學咯，或者大家去練咯，係啊。咁你同客人嘅時候咧，就唔擔心就係我冇嘢同佢講啊，我又唔知同佢講啲咩令到佢有興趣，身邊嘅嘢，佢關心嘅嘢，係啦。咁你留意下客人有啲咩關心啦。好啦，咁如果大家都冇特別問題咧，咁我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唔該晒，thank you。噔噔噔，我係咪 end 咗得㗎？